呢度嘅停車位係好有限嘅，所以大部分嘅車都係停喺路邊度。今日嘅天好似有少少黑雲，唔知道陣間會唔會行下嘅時候突然間落大雨。你哋知道啦，落雨行山好厲氣噶嘛，遲到少少啫就俾面色我睇啦。點完名先就準備 briefing， 將所有流程完成晒，我哋就出發啦。布基勒宮呢座山講真嗰句其實唔難行，係一開始谷一段3個公里嘅斜坡，呢3個公里嘅斜坡大概有385個 EG， 知唔知 EG 係乜春啊？嚟緊都有2個月，我會做多一集，又係 GPS 系列嘅視頻，到時候就會提到 EG 係乜嘢嘢啦。行咗大概30分鐘左右，喺個路邊度你見到一條好似蟲咁嘅嘢喺個路邊度，呢啲係咪平時路邊嗰個電塔、電線同電塔之間嘅接口嗰段嘢？你哋睇下呢個斜坡，真係咪同你哋開玩笑啊？咁樣谷上去唔停嘅話，分分鐘上個星期嘅隔夜飯都嘔晒出嚟，問你怕未？行咗大概2個公里左右，40分鐘嘅路程就會到睇風景嘅位置啦。布基勒宮總共有2個位置可以俾你哋睇風景，如果呢2個位置嘅風景你哋錯過嘅話，咁就冇得睇噶啦。雖然風景就冇咩特別，都係嗰啲例牌嘢咯，樹樹木木同一啲住家咁啫。跟住有第一個睇風景嘅位置，行過去第2個睇風景度，都係100個 meter 都唔使，就可以睇到第2個風景啦。呢個風景嘅位置風景就好少少，可以見到高樓大廈，仲要谷多1個公里，喺屋企好地地瞓覺咪好咯。係要搞到成身汗先甘完嘅。今次嘅行程就比較多人參加，而且呢座山有好多分岔路，所以我哋就準備咗啲嘢嘅，就係 trail marker 啦。trail marker 呢樣嘢好重要噶，我喺我嘅 leader 身上就係學到呢樣嘢噶啦。trail marker 永遠會出現喺你嘅左手邊，如果出現喺你嘅右手邊，咁就恭喜你啦，你已經行錯路咗。而且最後尾嗰個 super 仲要將我哋放出嚟嘅 trail marker 冚唪唥執翻上嚟。有啲人會諗到紙係為自己用噶嘛，我夠知啦，仲撚使你講咩？如果每個人都好似你咁樣諗嘅話，咁樣成座山咪好閪多紙咯，閪仔！哇，屌你老味！我叫條友放 trail marker，條友好似喺度耍溪錢咁，執到我條腰都就嚟斷咁滯。不過冇辦法啦，鬼叫我行最尾一個咩？行咗大概5個公里多啲，2個小時左右嘅路程，就會到一條小溪嘅位置。講真嗰句，成座山我反而覺得呢個位置係最靚嘅咯。如果可以喺呢度煮下茶，玩下煮飯仔，咁就真係 very good 啦。過咗呢條小溪過後，再行到1個公里多啲，就會到 peak 啦。你哋睇下我啲隊友，佢哋已經開始落山啦。呢段路程雖然都好斜，但係就冇前面嗰3個公里咁誇張。不過行山就係咁樣噶啦。如果係平路嘅話，就真係冇意思啦。呢棵樹腳嗰啲黑色一嚿嚿嘅嘢，好似係蜜蜂竇嚟嘅。如果你哋遇到一種蜜蜂叫做 Grand Hornet， 呢種蜜蜂佢哋嘅根本係住喺地底入邊。話說俾呢種蜜蜂 kiss 到5下，你唔好話細路仔啦，就算係大人，你可能都會準備攞報信紙噶啦。行咗7個公里2個小時半左右，我哋就到咗 peak 嘅位置啦。喺呢度都係一樣冇咩特別，特別嘅就係有個爛咗嘅鐵棒。peak 嘅位置空地唔係好大，最多可以俾你哋用有10幾條友就好逼噶啦。喺呢度打完卡影完相就話準備落山噶啦。落山嘅過程其實粉絲都知道，通常我都唔會影俾大家睇噶啦。但係今次又出現咗少少意外。喺落山嘅時候，我哋有個隊友2隻腳學人哋抽筋，搞到佢連企都企唔到，淨係可以瞓喺度。連每個上緊山嘅人行到我哋呢個位置都好似好好奇咁，前後都搞到40分鐘，佢都仲係舒緩唔翻落嚟。嗰陣時我哋已經打俾警察叔叔備案啦，備完案唔使1刻嘅時間，消防哥哥就同我哋對接。同時我哋又咁啱遇到一班好熱心嘅山友，幫我嘅隊友做咗一輪腿部按摩。其實講真嗰句，佢同我哋就3唔識7，可以做出呢種舉動，真係唔係人人都可以噶。我淨係可以講，我嘅隊友佢都遇到貴人，好多謝呢位大哥嘅出手相救。如果睇緊視頻嘅你認得出呢位大哥係邊個嘅話，你幫我同佢講一聲，真係多謝晒你，感恩。掙扎咗大概1個小時左右，我嘅隊友佢都已經可以企翻起身。好彩嘅係佢自己可以慢慢一步一步行翻出嚟。我哋行到落山嘅時候，其實消防哥哥佢哋已經喺我哋落緊山嘅時候，佢哋已經上到頂，跟住再落翻嚟啦。到最後我嘅隊友需要同消防哥哥做一份口供先，過後就收隊啦。我細聲同你哋講，好彩我哋有申請 permit， 同時爬山出發前已經提交咗俾附近嘅警察局備案。如果唔係冇申請 permit， 唔使我講，你知我知，冚唪唥人都知。今次落到嚟嘅時候已經好遲噶啦，麥簡多嘅過程就冇錄到咁詳細，不過都仲可以睇到今次我哋嘅大廚為我哋準備咗啲乜嘢靚嘢，水晶米粉、上湯拿拉已經撈晒出嚟啦，跟住仲有乾煎老虎蝦，再整多煲酸辣菜腳，仲有最重要嘅主角就係維他命水8+1啦。喺呢個咁熱嘅天氣之下，可以整翻罐8+1真係好完美。我班可愛嘅隊友拜拜啦。